澳門邊度買 iPhone 17先有現貨，邊度買 iPhone 先有優惠。而家好似周圍都好缺貨喎。如果你想喺澳門買 iPhone 17，呢條視頻就啱晒你，搞它！呢個就傳説中嘅 iPhone 17 Pro Max，好中意啊，點算啊？買啦！你又唔買名牌袋，又唔買珠寶，而家買部 iPhone 17 Pro Max 有咩問題啊？過分咩？哇！原來而家用 MPay 買 iPhone 仲可以慳唔少喎。MPay 用戶仲可以喺 MCoin 入邊 CTM 專屬會場頁面買佢哋嘅折扣券、抵扣券啊，仲可以喺 CTM 入邊買 iPhone 17抵扣600蚊喎。但係咧，我呢部 iPhone 16 Pro Max 先換咗冇幾耐喎。人生匆匆幾十年，你可以玩到幾多部 Pro Max 啊？而家使少少錢就可以令到自己開心啲，何樂而不為啊？哇！個 body 越摸越 OK 喎，佢背面嘅設計真係同以往好唔同。我諗好多人都因為呢樣嘢愛上咗佢。聽講咧現貨唔係好多咋，記得買完早啲嚟拎喎。平時我食嘢啊，都係朋友買單㗎，邊有咁多 MCoin 嚟買抵扣券啊？如果 MCoin 唔夠，仲有轉贈功能㗎，叫朋友轉俾你咪得咯。首先打開 MPay 入邊有 MCoin 轉贈，輸入電話號碼就可以轉俾朋友㗎啦。MCoin 除咗買 iPhone 17之外，仲可以兌換好多正嘢㗎。有啲嘢唔使額外補錢，仲可以直接用積分換。平時換啲奶茶同埋超市優惠券都好抵㗎，所以大家記得多啲用 MPay 消費儲積分喎。咁正嘅嘢記得分享俾朋友，又可以慳翻唔少啦。